世一會計專業到位。好，大家好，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北美稅務學堂。咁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探討下一個網上邊見到嘅案例，就係讀一讀個標題先。70歲客戶真實案例 ，RMD 稅收炸彈如何影響兩代人？咁呢一個題目其實係出自小紅書入邊一個博主講一啲關於稅啊保險嘅題目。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大家都應該關心嘅就係，如果你有好多啲tax deferral account，即係 traditional retirement plan 嗰啲 account 咧，咁呢一個題目啦，或者呢條片都好關你事咧，因為呢一樣嘢係你將會面對嘅問題，就係 RMD。咁首先講一講咩叫 RMD 先啦。RMD 係講緊一個叫做 Required Minimum Distribution。咁好多人咧如果後生少少嘅就係73歲開始，咁有啲甚至乎按照 Secure 2.0咧，佢會講有啲人係可能係74或者75歲開始嘅，咁就係強制要喺你嗰個retirement account 嗰度攞啲錢出嚟，咁當成你嘅收入。咁呢一筆錢咧，你就唔可以做一啲咩 conversion 乜都唔可以噶啦。咁呢一筆錢基本上就係明屈你噶啦，就係要你攞錢出嚟交稅啦咁樣。咁呢一個故事咧，即係佢呢一個案例啦嚇。咁佢講緊就係話有200萬嘅 traditional IRA account， 咁70歲啦，咁可以點咧？RMD 係配 IUL 咁樣，咁其實呢個咧，我相信都係呢一個博主佢嗰個用心嘅地方啦。首先我哋討論一下呢一個保險嘅問題。人壽保險大家都知道係即係保大家有啲乜嘢意外過身嘅話，咁會攞到一大筆賠償嘅。咁但係其實咧，呢一個保險好多人都應該要知道，就係年紀越大咧，你買保險嗰個成本就越高嘅。咁70歲咁唔使問就自然呢一個成本高噶啦，因為好多保險你就算終身保險係嘛，或者你其他嗰啲咩whole life index universal life咩 VUL 通常都保到你120歲乜都冇噶啦，係咪？咁70歲同一個35歲嘅人買保險嗰個價錢可唔可以一樣？可唔可以比較咧？其實唔可以嘅。因為你咁樣講嘅話，你70歲嘅人咧，其實你買保險嗰個成本係好高，保費好高嚇。咁呢度咧就似乎係隻字不提嘅。如果大家睇翻嗰個小紅書嗰個 post 咁樣，70歲唔係話真係好老，好多人咧其實你就算80歲或者以上都係會繼續工作嘅。咁70歲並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所以佢其實有好多方案咧都可以應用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其實下低有一個留言咧，其實我都覺得非常好嘅，就係話呢一個叫做 still working exception。咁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你到咗呢一個 RMD 個年紀，你又唔想 RMD， 咁有啲咩解決方案咧？咁當你咧考慮埋 QCD 啦，你都唔中意 QCD 呢個 idea 嘅話咧，咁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你咧？就係話如果你揾到一份工有 401k 嘅話咧，你係可以將你啲 traditional IRA 全部 roll 翻晒入去公司嘅 401k。咁假設你同一個毫無關係嘅僱主打工，咁你嗰個同 employer 嘅 relationship 只係有啲好乾脆嘅 employer 同 employee 嘅 relationship 嘅話咧，咁你係可以將呢個 IRA 直接 roll 翻入去個traditional 401k 嘅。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決定做幾多呢啲叫做 in-plan Roth conversion 咁個好處就係話你依然保有呢一個 Roth conversion 嘅控制權亦都唔需要面對呢一個 requirement minimum distribution 嘅問題你係依然可以即係寫翻好晒嗰啲401k 點樣轉去呢一個 Roth IRA。咁你呢一件事諗好之後咧，你又可以慢慢執行。
咁啊對你或者對你下一代咧，因為下一代如果收翻嚟嘅係一個 Roth IRA 咧，咁佢依然都係唔使交稅嘅。咁當然啦，呢啲嘢全部都 subject to 呢個 estate tax 嘅，要配合埋你其他一啲資產咁去做一個 estate planning。咁呢一個咧，我今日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個叫做 still working exception，就係話只要你繼續翻工咧，係豁免咗呢一個 RMD 嘅可能性。係啦，咁啊，今日到呢一度，多謝大家。咁 still working exemption 嘅顧名思義就係話你一定要係繼續 work 啦。咁但係咧同一時間你係一定要係honestly 咁樣 work 嘅，即係話你唔可以係我今日開一個公司搞一個 401k plan 俾自己，咁係唔得嘅，因為你會 file 嚟咗另外一個 rule 就係叫做 5% ownership rule。咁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你真係決定咁樣做嘅話咧，你唔可以擁有公司嘅股權去到5% 或以上嘅，咁呢一樣嘢咧就會逼到你有一個 RMD 嘅出現啦。